呢個係舉光公園、舉光湖同埋舉光公園。我哋而家要去舉光樓，木蓮寺仲喺度開緊花呢度。呢個天氣凍啲比我哋香港。一啲木蓮寺咧，全部都花都未認真落晒地，點解凍香港半個月啦最少？呢一間天后宮啊，呢度啲寺廟多銀行啊！有現場演奏，舉光樓嗰個平台咧。喺舉光樓嘅頂層望出去嘅金門大橋，舉光樓頂就望到金門大橋。喺舉光公園裏邊睇到好多小朋友玩得好開心，各有各玩，有好多個遊樂嘅項目，全部都啱啲細小朋友玩嘅。哎呦，呢個小 BB 學玩翻橋啊！哇！呢個靚妹好叻，哇！呢個靚妹叻，哇！仲未跌。仲翻轉頭，哎呀，叻啊！一個半回合玩咗移動天地，你打得幾開心。呢個唔得，呢個怕死，唔得要扶住，都係冇頭先個叻，唔得。唔夠稱，而家玩得幾準，玩斜滑梯嘅，佢個主題公園比賽就要玩嘅。呢個唔係滑梯，我中間嗰個就成個滑波啊！人玩唔落。